有請本堂嘅義務傳道霍劍青弟兄。好，通常我個開場白就係感謝神仍然有機會喺大家當中去分享，呢句唔係淨係開場白，因為呢個係實在。OK，原本喺自己計劃裏邊咧，唔係講呢段嘅經文嘅，不過都唔緊要。既然神即係帶領啦、感動啦，咁就講呢段嘅經文。我揀嘅題目係耶穌嗰種歡樂啊。唔知你知唔知喺聖經裏邊咧有幾個場景咧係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咧同時間出現嘅場景？咁我揀咗其中一個，就係呢段嘅經文喺路加福音嘅第10章1到24節。其實我會特別強化21節啦嚇。不過讀聖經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聖經嘅上下文啦、個位置啦，因為咧，如果你淨係揀咗一節嘅經文咧，就無限發揮咧，其實呢個唔妥當嘅。咁我要知道究竟講緊啲乜嘢，做緊啲咩情況啦。唔係教主日學，所以淨係俾個大綱大家睇一睇啦嚇。上文咧就係路加福音第9章57到62節。咁耶穌嘅即係對門徒嘅要求啊嚇，附着犁向後看嘅不配作進神嘅國嚇。第62節講緊呢個好嚴厲或者好嚴格嘅嗰種嘅挑選，門徒係點呢？要進神嘅國係要有要求嘅嚇。咁跟住係第10章1到24節啦。咁去到25到37咧，其實大家都比較熟嘅經文嚟嘅。咁但係我哋通常冇留意呢段究竟講俾邊啲人聽嘅。原來第25節係一啲嘅律法師。可能包括一啲嘅文士啦、法利賽人啦、祭司，因為佢挑戰緊耶穌一啲嘅睇法或者要求，咁所以呢兩段你等埋喺即係平排去睇嘅時候咧，就發現中間嗰段咧係獨立咗出嚟嘅，因為前面唔係講緊呢樣嘢啊嘛，後邊都唔係，特別都唔同咗啲人咁所以1到21節咧就比較係一段獨立嘅。而我哋通常講異象去叫人傳福音咧，就會引用呢段嘅經文第10章1到24節，因為1到7就係講緊工人嘅工價，咩意思啊？原來咧第一節就係講緊耶穌後來又差遣70個門徒出去傳福音，係主要去到嗰個城市之前咧，就派咗70個人出去。OK。咁所以咧，短宣中心我哋通常就係兩個出去傳福音啊嘛，亦都唔係所有全時間嘅工作嚟嘅，係有部分時間嘅。咁嗰70個就係部分時間嘅門徒，我哋叫佢唔係嗰12個常常跟住主嗰12個，因為第9章已經差遣咗他們出去啦。不過耶穌見到個情況，時間緊迫，信主嘅人唔足夠啊。聽福音嘅人好少啊，唔夠工人，應該咁點啊？大家一齊興起，一齊去為主，部分時間就得㗎啦。你用一啲空餘嘅時間，所以就差派咗70個。個要求可能冇咁嚴格，不過唔係㗎嚇，都有嚴格嘅。咁所以講咗一啲嘅工作嘅，應該你哋要做啲乜嘢啦，帶住啲乜嘢啦。跟住佢哋可能會面對一啲嘅困難啦。第8到16節，我括咗呢兩字咧，就係工人須知，即係喺受訓裏邊，你哋要知道嘅，要裝備自己嘅呢樣嘢啦。咁我唔會好詳細講，即係咧年紀大開始講多咗好多嘢啦嚇。咁跟住係17節到24節，17到20節就係門徒完成咗任務翻嚟嘅。跟住耶穌喺聖靈裏邊嗰種喜樂嚇，其實就係咁嘅分佈嘅啫。好，我哋一齊去讀出第17到20節，好嘛？呢個應該係和合本嚟嘅。我哋準備起下，準備起。那70個人歡歡喜喜地回來說：主啊，因你的名，宙斯比拿服了我們。耶穌對他們說：我曾看見撒旦從天上墜落，像閃電一樣。
位已經給你們權柄，可以踐踏蛇和蝎子，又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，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。然而不要因鬼服了你就歡喜，要因為你的名基督在天上歡喜。所以我紅色字咗一啲嘅歡喜歡喜歡喜嚇，感謝神嘅説話，我哋有一個祈禱啊！真係恩主，感謝你俾我哋即係知道你自己嘅心意，特別呢批嘅門徒去跟隨主去服侍你。當佢哋翻嚟嘅時候，佢哋好雀躍歡歡喜喜。但係主有更加重要嘅信息喺後邊。主啊，就求告你，願你親自帶領我哋，願聖靈親自幫助我哋，作一啲主你歡喜嘅事。主啊，因為我哋係你嘅門徒，喺你嘅眼裏邊，我哋係最寶貴嗰啲，因為你為我哋釘上十字架。今日我哋雖然坐喺教會裏邊，唔同當年跟隨主嗰種嘅艱辛，但我哋知道我哋嘅人生都需要經歷大大小小嘅事，直到有一日我哋能夠回到你嘅身邊，我哋將我哋嘅生命仍然再交翻喺主嘅手，我哋獻上感恩讚美，奉主耶穌基督名求，阿門。第16節好簡單咁講到，嗰70個門徒翻嚟啦，歡歡喜喜地回來，係嘛？跟住就講出呢句説話：主啊，因你嘅名，就是鬼也服了我們啦，係嘛？應該好開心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出隊咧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會聚集啦、感恩見證啦，遇到啲乜嘢嚇？我哋叫 debrief 啊，特別將榮耀歸翻俾神。呢個係啱晒，即係聖經嘅嗰個做法啦，亦都係我哋常常做嘅。咁我略略寫低咗門徒乜嘢咧？門徒一啲嘅真實經歷，原來傳福音好正嘅。正咩意思咧？就係能夠經歷好多上帝俾我哋睇嘅嘢。包括接觸人啦，同人分享啦，嗰個人歸回啦，即係信耶穌啦，或者叫回轉啦。幾十年冇翻教會啦，就係遇到你同佢傾傾，咁就話要翻教會噶咯。你唔好問點解，因為好奇怪喎。係諗下一個人離開上帝幾十年，總有原因嘅。會唔會就係因為你個樣生得好？唔係，你良善，你講有口彩，一定唔係。係咪？咁係總有一啲上帝要尋找嘅人喺個過程裏邊，我哋經歷到呢個，亦都係主俾每一個門徒嘅召命，呢個使命嚟嘅，傳福音，使人成為門徒啊嘛。係，所以呢個係召命。而門徒唔單止經歷佢哋嘅即係出隊啦，經歷呢個召命咧，更加經歷咩啊？特別經歷神嘅能力啊！唔知你幾耐咧冇經歷過上帝嘅能力。耶穌基督喺你嘅生命裏邊嗰種能量係啲乜嘢？嗰種嘅平安，嗰種嘅喜樂，你有冇繼續去經歷啊？慢慢我哋退咗出嚟啊，係嘛？我哋好擔心好多嘅嘢，冇咗裏邊嘅平安。不過呢個經驗，呢個經歷，好似團火咁撻翻起佢哋，所以你好勁，好開心咁翻嚟。更加呢度我括弧咗嚇，呢個權柄。呢個權柄係咩咧？就係趕鬼啊！嚇，咁呢個唔會去強調好多，不過而家應該係少咗呢啲嘅現狀啊！不過卻仍然都有嘅。咁我話翻俾大家聽，當你去面對嘅時候，都唔使太擔心嘅嚇。最近有一個宗派嘅教會聯絡我哋，想我哋講下呢啲，唔係同普通弟兄姊妹講啊，同啲傳道人啊、牧師去講。你應該點？即係我哋應該點做啊？咁佢就係啦，好隱晦咁你哋有經驗啦。咁我就心諗，早年都係嘅，即係滕師母，即係張教士或者監姐啦嚇，嗰個年代啦，馬國棟牧師啦，即係馬國棟教士嗰個年代咧會多啲。啱啱我初做同工嘅時候都會有嘅。最厲害嗰個應該係撒旦教嘅嗰個，咁都有呢啲嘅嚇。不過近年少咗好多啦。因為我哋通常已經集中翻做傳福音嗰部分，不過唔係冇噃，仍然都有。你有冇信心去趕鬼？主點回應？20節請聽我讀。然而不要因鬼服了你們就歡喜，要因你們的名記在天上歡喜。耶穌18、19節話：
曾經我都見過啊，係嘛？見過咩啊？撒旦從天上面墮落，好似閃電一樣，砰一聲就跌咗落去啦。而且呢個跌落去唔係淨係撒旦一個，而係佢啲爪牙嚇、啲烏鬼啊、好多個權勢啊，全部都跟住撒旦一樣跌落去。因為嗰種描述嚇，耶穌用嗰個詞語，用緊嗰個形容啊，係話嗰種嘅權勢全部都一路去墮落。我親眼見到，係不斷都係咁。所以我已經俾個權柄你哋。可以啊！呢個係講緊個權柄啦，即係唔係叫你而家走去踩條蛇啊、捉隻蠍子啦，係唔係咁㗎嚇？你唔好誤會晒啊！係講緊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啊，唔係即係空手打隻獅子，唔係嗰啲嚇，唔好誤會嗰啲神奇嘅事，唔係講緊嗰啲，係勝過敵人嘅權勢嘅意思嚇。OK。所以呢個係主曾經嘅經歷，同翻門徒講係咁嘅。你哋唔使怕，呢個係召命嚟嘅，係上帝俾跟佢嘅，即係呢個大軍耶穌基督跟隨者，全部都應該係咁。呢個係召命。當我哋踏上呢個召命，就有主嘅能力相隨。所以大使命大家識唔識背啊？馬太福音28章嗰度最尾咁講係嘛？天上地下所有權柄都歸我啦。跟住點啊？所以你哋去咯，係嘛？權柄歸我，你哋就你啦，唔關我事啊。唔係啊嘛，係因為所有權柄喺主耶穌嘅身上邊，所以主就差遣我哋帶着權柄去出去啊。呢個係好重要，權柄交咗俾門徒，所以唔使怕。如果你傳福音怕咧，就學下點講就得㗎啦。其實通常就係嗰部分最難嘅啫。不過更加重要嘅係20節，20節比較特別，佢話然而作為一個開始。唔知你有冇留意，即係讀聖經，當然而一出現咧，梗係講緊有啲嘢。係嘛？前面講咗好多嘢，一講到然而咧，就係要特別我攞支筆啦嚇 highlight 住嘅嘢 highlight 住咩意思？就係重點係嘛？耶穌講個重點啦，話然而不要因鬼服了你們就歡喜，要因乜嘢啊？你們的名記錄在天上嚇。通常咧講道啊查經咁樣。一見到呢幾隻字，你們的名記錄在天上，就係去揾啦。咁乜嘢名會記錄在天上咧？天上面有幾多小冊，即係嗰啲冊子咧？我哋心目裏邊咧最重要嗰本咧叫做生命冊。咁啟示錄有嘅咧，一定有啦。咁仲有冇其他啊？原來揾一揾都比較多嘅，有7本冊子嘅，係啦。不過唔喺度講啦嚇。好多原來有紀念冊嘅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又話有紀念冊，有佢嘅指紋嘅冊子。不過啲唔重要，重要係咩？你個名記在天上。唔知你明唔明咩意思？呢度實際嘅意思，耶穌話：我睇重啲乜嘢？神睇重啲乜嘢？睇重你哋咯，睇重門徒咯，睇重人嘅嗰種嘅生命。生命比一切重要，比其他你做咗啲乜嘢，你有幾大權柄，你坐喺咩位置唔重要。撒旦都高位嘅，係咪？係，但係神眼裏邊更加睇重服侍佢嘅人，跟從者、門徒嗰種嘅生命係點？呢個係篇章前邊，因為要鋪落後邊嗰句，我哋一齊讀21節咋嚇，準備起。正當那時，耶穌被聖靈感動，就歡喜說：父啊，天地嘅主，我感謝你，因為你將這些事向聰明通達的人就伏起來，向嬰孩就顯出來。父啊，是的，因為你的美意本是如此。好，跟住就一路講落去。23節比較有趣嗰個動作，耶穌跟住就暗轉個身，同門徒講，私底下講。有啲同公眾講嘅，跟住同門徒講。同門徒講咩啊？你們看見你們所看見的，那
眼睛就有福了。有冇印象呢句？耶穌解釋嘅話，好多先知君王好想睇你哋睇到嘅嘢，但係佢哋睇唔到；好想聽到你哋聽嘅嘢，但係佢哋聽唔到。即是話有一個重要嘅説話啦，或者有一件事咧係好重要，就喺前邊啱啱發生咗。所以我 highlight 點解21節呢個係非常非常非常重要。成段裏邊咧，如果你有留意路加呢個作者個編排咧，由開始佢哋出去係嘛，講咗好大扎嘢，跟住耶穌去到城附近，啲城咧拒絕佢係嘛啊，跟住啲門徒就翻嚟啦，係話啊好勁啊，我哋入城啊，啲鬼都服咗我哋啊，但係個城咧就拒絕耶穌個名嘅喎，跟住嗰種個衝突面，大家唔知有冇睇到嘅？如果有場景可以拍咧，就非常之好，我覺得嚇。不過揾翻耶穌傳就冇呢段去表達啊。咁但係如果你睇好電影感，我覺得耶穌一講完嗰句啊，被聖靈充滿，跟住講咗嗰句就同門徒講：你哋睇清楚、聽清楚啦，係啲乜嘢？21節。我嘗試去咁樣去表達，逐少少去理解。被聖靈充滿嘅喜樂，咁被聖靈充滿原本嘅意思就係喺聖靈裏邊充滿咗喜樂。呢種嘅喜樂係邊種嘅喜樂咧？呢個係一個好強大或者好勁嘅嗰種嘅開心，嗰種嘅喜樂，而且特別指到戰爭得勝時嘅喜樂。當我去諗嘅時候，我都係戰後出世嘅，我冇經歷過戰爭，所以我唔係好理解咩叫戰爭勝利嗰種嘅喜樂。可能在座有啲人經歷過嗰種嘅喜樂，點開心法啫？點喜樂法啊？好勁啊！咁啊唔知喎。俾我自己去諗啊，相近嘅，唔知你學生時代或者有冇參與過啲球隊啊？比賽啊！我細個我都多噃，我打過排球啦，我打過足球啦，類似呢啲參賽嘅時候贏咗係咩感受啊？有咩經歷啊？現代人最多就係坐喺度睇下邊嗰啲人比賽㗎嘛，但係你捧嗰隊球隊贏咗，你會有咩感受啊？啊，係咪？我唔知係咪咁。我好少抱球隊嘅，原來。雖然我自己踢波啊，係啊，我係清道夫嚟嘅。唔知你知唔知足球清道夫做啲咩？就係撞低嗰個前鋒，好正㗎嚇。不過講唔明。不過當你諗一諗，耶穌喺聖經裏邊講緊佢主翻嚟嘅時候，帶住千萬嘅聖者降臨嘅時候，係嗰種得勝，嗰成隊軍隊駕臨在城，去宣告耶和華作王，我哋嘅主作王，我哋喺其中嗰種嘅狀況，係講緊呢種嘅現象，或者呢種嘅狀態。當需要軍隊嘅時候，信徒有冇回應呢？你又係唔係喺軍隊當中去跟隨？而呢種嘅大喜樂，呢種嘅開心，特別講到喺聖靈裏邊。聖靈當然我哋知道佢係保惠師，係老師，係教師，係力量。更加重要嘅係門徒同呢位嘅神嗰種嘅連結。當聖靈內住，我哋信主聖靈喺裏邊。呢個聖靈講緊其實係同神嗰個連結啊！當我哋同神連結嘅時候，我哋就有機會被聖靈嗰種嘅充滿，嗰種嘅喜樂，嗰種嘅平安，嗰種嘅經歷。求主幫助我哋去經歷更加多聖靈帶領嘅嗰種嘅歷程，生命歷程。唔係好知道點教大家，不過你去跟隨嘅時候，你會經歷到上帝同在，耶穌基督喺度，聖靈嗰種嘅充滿。求主幫助。
羅馬書第14章17節，保羅咁講，佢話：因為神嘅國不在乎吃喝，只在乎公義、和平並聖靈中嘅喜樂。係喎，原來連保羅都係咁去強調嗰種嘅經驗去經歷。耶穌跟住被聖靈充滿之後嘅禱告，第一句説話就係講父啊。而家我哋好少講父啦，講神啦，講耶穌啦，我個主啦嚇，多數用呢啲嘅字眼。父啊，大約嘅表達，如果翻落即係而家白話廣東話就係爸爸咯，或者好難講嘅嗰個就係爹哋咯。明唔明我講緊乜嘢？同稱呼神為爹哋啊，爹哋啊，唔掂喎，咁點啊？唔知你會唔會咁樣祈禱咧？其實係呢個意思嘅，好親昵嗰種嘅關係嗰種嘅稱呼。當然我哋即係華人啊，特別男士呢個表達唔係咁嘅。我更加唔係啦，因為我父母好細個已經分開，爸爸嘅形象對我嚟講好難嘅。即係當我結婚，我唔係好明咩叫爸爸。即係父神嗰種觀念咧，仍然係好權威、好有距離感。直到我有小朋友，佢哋長大一路個過程裏邊，先多咗理解咩叫爸爸、天父呢種嘅親密、呢種嘅關係。呢度代表神就係一切嘅源頭，係一個連結嘅源頭就係父爸爸。耶穌同父嗰種親密關係，呢度表達緊。喺父裏邊，我哋就必得飽足。唔知你係唔係？有啲嘢可以唔要，只要咩咧？嗰種嘅關係，你同主嘅關係係點？天地嘅主代表神就係萬有嘅主宰，掌管一切，承認他係一切嘅，即係一切嘅境遇係出於神。呢個羅馬書，一切都係嚟自神。唔知你係咪咁嘅？相信或者嗰種嘅信心啊，呢度通常我就會講下，即係喺醫院嗰2個月做咗啲乜嘢，其實乜嘢都做唔到。跟近期啊，咪啱啱上個禮拜先同太太講啊，我問翻即係我發燒嗰度啊，佢話其實你入院開始嗰陣時已經發燒噶啦，38、39噶啦。即係我淨係記得我後來即係藥物敏感發燒嘅啫，即係嗰種嘅情況。記得呢樣嘢啦，唔記得好多嘢啦。去到一個地步喺醫院咧，其實比較驚嘅，唯一驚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好想背聖經，因為睇唔到個電話呢，睇唔到噶啦。好想背聖經，但係我唔記得啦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咁嘅狀態？我連詩篇23篇我背唔到啊！我比較驚係嗰刻咯，係啊，點解會咁嘅？詩篇23篇我最比較多用嘅，我去探病啦，我星期禮拜啦，我全部用，我得一招嘅啫嘛，詩篇23篇，即係有好多方式嘅，不過詩篇23篇實在太好啦，所以我就背啦，唱俾個朋友聽啦。但係嗰刻我自己都唔得啦。嗰種恐怖法，唔知你有冇經歷過？上帝不在嘅時候嘅人生嗰種經歷，所以有祈禱淨係求咩咧？上帝你俾翻嘅經文我可以把握住。所以喺代禱課我出過1次有經文嘅。我雖然行過死蔭幽谷，也不怕遭害。呢個係上帝俾翻我。感謝主，就唔係好無奈咁，乜嘢都冇晒，因為仲有父，仲有我嘅神，一切嘅境遇係出於神。所以最差敏感嗰日係因為轉咗另外一隻抗生素，因為之前嗰啲敏感啦，出現咗啲現狀，唔可以再打啦。咁跟住醫生轉第2隻啦，第3隻啦。咁個過程裏邊係咯。我開始咧就發高燒啦，係啦，咁出疹啦，個身出疹啦，跟住開始咧就好攰啦，血壓降低啦，
原來嗰個係叫休克，係啦，開始休克啦。咁我太太啱啱嗰段時間喺度啦，咁佢睇住我啦。我淨係話俾太太聽，佢問我點啊？覺得我話我好眼瞓嘅就，我想瞓覺。我其實冇乜特別嘅，嗰刻我覺得好舒服，我好想瞓覺，或者好攰想瞓覺。係咁後來即係醒翻啦，因為落咗另外一隻藥降低晒嗰啲敏感，咁就同太太開始討論啊。最近因為係啦，入院前入院後我都係上緊一啲堂關於生死教育啊。係啊，生死教育係點咧？唔講啦嚇，嗰個部分啊，淨係討論啊。如果呢一刻我要走咧，有冇一啲嘢唔捨得啊？你如果呢一刻出門口之後就返天家，有冇嘢唔捨得？有冇嘢未做？有冇嘢未講？係嘛？跟住諗下，冇乜噶咯喎。咁我即係瞓低喺張床唔係好喐得嘅時候，同太太講：哦，差唔多噶啦 ，OK 嘅啦。唔知你會唔會覺得我好無情啊？咁啊，太太都話：係啊，既然冇可以啊。睇清楚我寫乜，因為話承認他是一切境遇，乃是出於父。仲有啲乜嘢要申訴，要投訴上帝？點解係我冇啊？唔問呢啲啦。嗰刻真係好平靜，同神講如果我真係心臟停咧，好麻煩地咧，又要啲醫護救我嘅。咁啊，嗰啲骨唔知頂唔頂得順啊，嗰度比較脆弱咁撳就會死，因為唔會死救翻條命，但係全身嗰啲骨斷晒，好痛。唔知你知唔知啊？係咁嘅原來咁，所以都係唔好救啦咁嚇。跟住太太話唔會唔救你嘅，佢哋就算即係我決定咗唔救咧，都唔會嘅嚇，即係唔會嘅。有啲情況唔會嚇，不過唔知點樣咧。咁上帝又留翻自己喺度。有想走 OK 嘅，我覺得唔知嚟緊下一次入院走唔走到呵？點解會咁講？因為耶穌跟住咁講，佢話我感謝你。點解咁特別嘅呢段？頭先如果你有留意，我成段裏邊係耶穌要進入城啦，派咗門徒出去啊嘛，係嘛？佢話我要進入個城之先，你哋要做先鋒，走入去宣揚主嘅名，跟住出翻嚟。OK。但係嗰啲城卻拒絕耶穌，不接受耶穌嘅，係啦，不接受耶穌嗰個耶穌就喺呢度。跟住門徒好開心就話：好正啊，好正啊！經歷咗神啊嘅能力啊，哇正啊！你下一睇你睇唔睇到個對比？耶穌就話：我感謝神，我感恩啊，表示主不只接受神嘅一切安排，而係帶着感恩嘅心領受。逆境永遠會有嘅，耶穌講得好重要嘅話咗俾我哋聽。我留下平安給你們，你們不要害怕，你們嘅苦難會繼續有㗎，係嘛？你記唔記得呢句？耶穌真係咁講，苦難係永遠都會有，環境會變，不過不如理想。人生不如意事咩？十常八九，人生就係咁㗎啦。中國人所以好睇化，係嘛？我唔知我係睇化定睇準上帝。我希望係後者，睇準上帝。保羅喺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，我哋好熟嘅經文16、48節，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嘅禱告，凡事謝恩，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我們所定嘅旨意。嗰個旨意係咩？你們有苦難，你們要受苦，你們要經歷全世界所經歷嘅一切嘅嘢。不過我會俾平安你哋，不過你哋有能力嘅，我有權命俾埋你哋，我亦都要與你同在。所以你要學習乜嘢啊？喜樂，不住嘅禱告，唔係有困難嘅時候禱告，係不住嘅禱告。原本嘅意思就係不停嘅禱告咯，不過對我哋嚟講好難理解嘅，因為基督徒嘅禱告係點㗎？
劍青哥帶領祈禱，咁我哋一齊眯埋眼，合上雙手祈禱，祈禱完畢咁就散。咩叫不斷？即係冇間斷嘅噃。食飯又祈禱，行街又祈禱，係嘛？做緊功課又祈禱，考試又祈禱，返緊工又祈禱，跟住點樣咧？唔係好明。原來呢個意思喺猶太人或者嗰種表達係講緊我哋整個嘅生活嘅意思。呢種禱告係講緊我哋嘅信心連結我哋嘅神嗰個生活啊！無論我哋嘅呼，無論我哋嘅吸，都係禱告嗰個意思。唔係你心中有一啲嘢要求上帝，唔係有一啲代禱事項等喺你面前，而係同主嗰種嘅連結，默默同神講啊！嗰隻雀仔咁得意嘅，點解會企喺度嘅？主係點解嘅咧？你有冇試過同上帝講咩？大自然探討呢啲，哇奧秘啊！跟住主就話俾我聽：即係你有冇睇到棵樹有幾高？嗰隻雀仔唔甘心落到地上面同啲麻雀爭嘢食，係嘛？個眼界幾犀利？係啊！嗰種交流不斷禱告，而呢種嘅禱告喜樂係凡事謝恩，即係唔係講緊你為乜嘢祈禱咩艱難等俾上帝，而係帶着感恩的心去同上帝交流呢種嘅連結，因為呢一切係透過基督耶穌喺我哋整個生命裏邊嘅旨意，願我哋活出基督徒最響嗰個朵，最明亮嗰種嘅見證，帶住嗰種喜樂平安連結同神一齊。所以耶穌話：我感謝你。唔單止呢度講到聰明通達嘅人呢個我略略寫低啊。自以為是自恃聰明嘅人，是從世界而來，聰明屬血氣屬肉體嘅。咁唔知你知唔知咩叫聰明？咩叫智慧？咩叫知識？你有好多嘅知識，唔係代表你有聰明。你有晒聰明咧，唔係代表你有智慧。即係未信主啦，年青嘅時候，你知唔知考試點攞高分？唔係補習啦嚇，嗰時唔興嘅。我嘅智慧聰明即係而家咁講啫。我好叻嘅當年，我考試做咩咧？咁咪做份卷咯，係一定係努力啲讀書咯。嗬，之前都係，不過最重要就係立一立隔離嗰個寫咩答案咯。哇！劍青哥乜係咁噶？我未講完㗎，唔好抄喎，記住。你睇睇隔離嗰個答案，跟住你話佢錯嗰啲唔好抄落嚟啦。唔該唔該嚇。如果你抄嘅，你咪同佢一樣，你點會高分過佢咧？所以我係永遠高分過我隔離嗰個㗎。自以為聰明嚇，咁當然去到後來呢啲唔係咁樣寫嘅，人生嘅歷史都唔係咁。人若自以為聰明通達，憑着嗰種所謂嘅理性知識係嘛嚟領會屬靈嘅事，係永遠得不着。呢個好重要嘅提醒。作為屬靈嘅事，上帝向邊啲人啟示？就係神樂意向嗰啲愚拙嘅人、嬰孩去啟示。聰明嘅人、叻嘅人，上帝未必會揀，唔係唔揀嘅，有嘅，不過要有謙卑嘅心。所以講嬰孩，嬰孩唔係講緊年紀啊，唔好誤會咗。呢個嬰孩係講完全依靠真誠對上帝嗰種嘅謙卑嘅態度，願意接受同埋受教嘅人，呢種嘅狀態。所以耶穌話唔好攔咗啲小朋友去到面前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呢個場景啊，門徒好想哇呢啲咁嘈，哇上嚟即係攞祝福嘅，唔好趕走晒佢哋。耶穌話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天國裏邊嗰啲就係呢啲啊，係咪啊？你諗一諗，天國裏邊點會淨係得小朋友咧？唔會年紀唔係咁樣嘅，所以唔關年紀事，係講緊你嘅心。你嘅心係點樣咧？像有嬰孩般敞開嘅心靈，
單純向着神，就會得着豐富、豐滿、豐盛嘅上帝嘅啟示、能力、平安、喜樂。唔知你係咪咁樣去經歷上帝？一個嬰孩嘅心，唔係好諗到。不過諗起耶穌喺登山寶訓第一個福，仲記唔記得係乜嘢嘅福氣啊？虛心的人有福啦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虛心的人係講緊心靈貧窮，係自認心靈貧窮。你明白自己嗰種嘅缺乏，你明白喺靈裏邊嗰種嘅不足，所以當遇到上帝、遇到神嗰種靈，係嘛？遇到天國嘅時候，你會係將生命打開。神啊，我好需要你。心靈貧窮的人有福。再或者俾我而家去再理解投入，我可能會揀呢個應該係初心。你信主嘅初心係點㗎？記唔記得當年年紀小嘅時候，或者啱啱接觸信仰嘅時候，耶穌對你嚟講係乜嘢啊？一定唔係代表有飯食㗎嘛，係咪？唔知你有冇試過問人或者俾人問過啊？信耶穌有飯食嘅咩？係咪？多謝耶穌唔多謝我咁啊？呢啲難題㗎嘛。而家都有人咁問啊，不過少咗好多啦，因為大家知道唔係咁解啊。你嘅初心係點？好似嗰2個月去到最尾，我諗下啊，我自己嘅初心係啲乜嘢？我認識神係點樣？因為太太問咗一條問題啊，你係咪一定要侍奉工作？哇，好大條問題，其實對一個傳道人啊，對一個服侍人，我諗啊，我答太太話唔係。侍奉唔係對我嚟講必要，即係我回應神嘅啫。係咪必要？對我嚟講唔係。我可以因為主嘅緣故放棄埋，即係對我嚟講，因為唔係對大家嚇唔同，每個人唔同。我追求啲乜嘢？我原來最初信耶穌係認識神。原來我認識到神咧，我嗰種開心喜樂咧。哇，好正嘅！哇，原來神係咁樣，神好有能力嘅，神能夠俾人有平安。如果你知我見證係因為第一任太太癌症離開世界啊嘛，哇，見到人嗰種絕望啊，見到人咧嗰種即係好慘啊，有冇人話翻俾佢聽好消息係乜嘢？上帝要進入佢生命，所以我咁樣侍奉嘅啫。所以就係咁咯，一路去運作。直到有一日，哇！我越嚟越多嘢做啦嚇，所以有同工啊，我啲同工咁講，同老細即係阿總幹事講，阿霍傳道今次病咧係因為過勞成疾，即係好大膽，我覺得啲都係即係炒我魷魚啊！即係咯，即係侍奉係咪咁嘅咧？咁我都唔係一啲好強能力嚇，恩賜外向型走出去嗰啲，唔係，我都唔係嗰啲嘢。我內向型嘅人嚟嘅，我都唔係嗰種。咁點解越嚟越咁多嘢做咧？咁啊都唔係能者多勞，一定唔係，可能係勞者多能嘅啫。所以上帝俾我一個反思反省呵。咁你話我感唔感恩？呢2個月感恩嘅，雖然到而家我揾唔到咩原因，點解會發生啊嚇？咩病咧？其實唔係好知道嘅，就係知道我入咗院之後，知道血裏邊有細菌，但我同我最初入院嗰個原因唔關事嘅。咁但係經歷咗之後，最尾嚟緊一日出翻嚟啦，醫生再叫我做啲檢查啦。咁嚟緊4月1號就會再入院，2號做手術咧就通波仔。但我係咯，但我冇痛啊，冇窒住啊，乜都冇喎。咁我唔知係咪應該感恩，應該嘅其實就係因為成個過程導致到最尾啊，我要處理即係最嚴重嘅問題係隱藏的。如果唔係今次入院，我諗我永遠都唔會知，直到我瞓低咗嗰刻，係咪？係啊，感恩上帝好有趣。
我唔知可唔可以用百厭呢？但係真係好有趣。如果你越認識上帝，你知道係可交嘅朋友，係一個可依賴嘅父，係爸爸。佢唔係嚴厲嗰種，而係帶有饒恕愛。所以耶穌佢話最重要係你哋被記在天上邊。是的，神嘅美意本是如此。神喺你身上邊有美意，唔知你揾到未呢？你帶着你嘅人生嗰本劇本，你又演成點呢？會唔會係最佳男主角呢？或者最佳配角都可以㗎。我唔中意做主角嘅，其實不過冇乜所謂啦。咁我演到嗰度就嗰度，或者冇攞獎咪冇攞獎咯。因為喺神眼裏邊，臨時演員都係一個演員啊嘛。你演得好，你嘅人生唔係假，係嘛？由裏邊演活出嚟先得噶嘛。你嘅生命係點，你先會表達得呢種嘅生命。讓我哋嘅生命改變，好像嬰孩般，全倚靠、依賴、順服神啊！最尾可能你可以有幾個思想啦，明白神嘅心意，常俾一個孩童的心。我哋太多嘢啦，太叻啦！特別香港人好勁嘅，所以可以放低下嗰種叻，回轉跟上帝啊！喺神眼裏邊，我哋最重要係咩啊？被紀念。我常常幻想去到天家審判、大審判、論功行賞嘅時候，會唔會嗌我個名呢？應該會嘅，因為我信主，係咪？霍劍青到，好唔該，謝名走啦，你走得啦。係咪咁樣呢？仲有冇其他呢？唔係，即係當然唔係我做咗幾多豐功偉績，帶咗幾多人信主，而係被紀念嘅係乜嘢呢？與神嘅關係喺父神裏邊，我哋必得飽足。你又信唔信呢件事呢？可能我哋經歷咗好多啦，我哋嘅信心而家又會點樣呢？求主幫助我哋一齊祈禱。真恩主，感謝你一段短短嘅段落，真係好有戲劇性。特別主被聖靈充滿，主喺呢刻係點樣嘅呢？無怪主話，歷代裏邊有好多人好想睇門徒睇到嘅嘢。今日我哋作為門徒，我哋唔喺耶穌顯現嘅時代，但係我哋知道耶穌喺度啊，甚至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耶穌親自去介入。主啊，就讓我哋嘅屬靈眼睛張開，俾我哋回復嗰種童真，嗰種嘅初心，好似嬰孩一樣。因為主你話喺天國裏邊嘅全部都係咁嘅。主啊，所以求過你，俾我哋去回轉，像嬰孩一樣，帶着嗰種童心去面對我哋嘅父，單單倚靠你。主啊，我哋嚟緊仍然有好多個挑戰，無論係世代嘅挑戰，無論係生活嘅挑戰，甚至係天堂都有挑戰。主啊，但係我哋仍然帶着你俾我哋嘅權柄啊，我哋回覆會係啦，會我哋領受呢個異象，係啊，俾我哋嘅人生都係清清楚楚，係活喺主裏邊啊！因為你眼裏邊最重要嘅門徒係邊啲？就係被紀念嘅門徒。主多謝你，因為我哋被你紀念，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啲乜嘢，而係因為你自己嘅愛，你甘願上十字架，為我哋流出最重要嘅寶血，身體被擘開嗰種嘅痛苦，我哋唔識或者我哋唔明嘅，但係你卻用呢個好奇特嘅愛去愛我哋。從前係咁樣，而家係咁樣，將來仍然都係咁。主，所以我哋多謝你，求主引導我哋，幫助我哋，我哋獻上禱告、交託、仰望，奉主耶穌基督名求。